今日咧就做一個蝦仁炒蛋，好經濟又好快嘅晚餐。呢個咧係用冰鮮蝦做嘅。我呢個就開咗邊同埋去咗腸噶啦。咁所以咧如果去殼咧，咁樣一擠就出咗嚟噶啦。如果你想留翻一個靚啲嘅形咧，咁樣整咗之後咧，喺最尾呢一節嗰度，其實可以再開少少啊。跟住之後咧，就喺尾嗰度一掹，你見唔見到啊？個尾部咧其實仲喺度啊，係肉嚟嘅，可以食嘅。醃嗰啲蝦啦，落少少白胡椒粉，你中意嘅就落多啲咧。然後咧就落啲鹽。鹽唔使太多嘅，因為一陣間咧雞蛋嗰度都會落啲鹽嘅。如果唔係就太鹹啦。我會落啲米酒，又係少少就夠啦。跟住咧攪勻佢，醃佢大約10分鐘，跟住就可以炒噶啦。今日咧我就做得豐富啲，我就會落10隻。其實咧，你落8隻都得噶啦。我就落咗大約係半個茶匙。等到佢攪勻晒之後咧，我就會落三文水。三文水咧，呢一度大約就係半個茶匙，同埋1/4嘅水啦。落咗咧就會滑好多㗎。好，將4匙油燒熱佢啦，用大火。油一定要多少少嘅。等到咧嗰啲油熱晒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放蝦㗎啦。等到佢一轉咗少少色咧，就將佢反嚟再煎多少少，打返勻啲蛋先，跟住咧就落啦。咁一路將佢慢慢推啦。見到佢啲蛋咧，開始凝固㗎啦。等到佢你見到佢都差唔多啦，咁就將佢熄火。當然啦，如果你中意食蛋嗰啲蛋熟啲嘅，你就可以再煎多少少。咁樣咧就做好㗎啦。配白飯咧就好好食嘅。